你聽緊嘅係異世界轉生預備班，一個香港人廣東話 TRPG 嘅頻道。每一集我哋都會帶嚟唔同嘅嘉賓、唔同嘅系統、唔同嘅新聞、設計、設定或者唔同嘅團體。所以無論係新朋友、舊朋友、骨灰級玩家、DM、KP 或者 GM 都好，我希望呢個節目都能夠帶俾大家一個歡樂嘅時刻。好，事不宜遲，去返今日嘅節目內容啦。好，歡迎大家收聽異世界轉生預備班。我哋今日嘅題目咧係會講問題玩家嘅。咁其實之前都有幾集㗎啦，即係點樣快速開始呢個做 GM 啦，點解TRPG 圈會有咁多人際關係嘅問題啦，甚至我哋同唔同嘅 GM 去訪談嘅時候，其實中間都會賴到一啲關於控場或者關於一個人際關係或者個遊戲點樣前進嘅時候嘅一啲技巧啊嘅嘢嘅時候，我哋都難免會提到呢樣嘢㗎啦，就係話當一個 session 中間出現一啲 conflict of interest 啦，或者大家嘅取向唔同嘅時候，點樣去，我唔係好中意用磨合呢個 term 嘅，即係點樣可以將大家嗰個方向 align 埋一齊咧？咁好多時候難免會有一啲不可解嘅局面出現嘅。咁我哋今集咧就會約略講一講唔同嘅一啲諗法啦。咁中間當然係參考咗我師傅MCDM 嘅 McCofield 嘅其中一啲 video 攞嚟做個底去講呢樣嘢啦。但話說在前邊啦，點解呢一個係一個 GM 嘅職責去做呢樣嘢咧？有啲人覺得係GM 其實喺一個 game section 入邊係 given 一個 authority over 其他玩家啦，即係我哋因為有個敘事嘅能力啦，我哋會 call 呢個 game 啦，我哋喺個 game 入邊有一個比較地位高少少嘅狀態去引導成隻遊戲啦。咁但係喺呢一個即係玩家同玩家或者個 game section 本身嘅 conflict 嘅部分入邊，的而且確 GM 係一個比較好啲嘅 position 去 start 一個 conversation，start 一個 negotiation。但係我個人嚟講，或者係我師傅嘅睇法嚟講啦，GM 唔係 solely responsible 去 resolve， 即係去解決呢啲人際關係嘅矛盾嘅。亦都另外有一個好重心嘅點，就係話呢個世界有一啲人就係唔適合喺一齊去玩一個遊戲嘅。即係有當我哋去好多時候我哋去睇唔同問唔同嘅人攞意見嘅時候，出現呢啲玩家同玩家之間嘅紛爭，或者係對於 game 唔 compatible，啲玩家唔係好中意隻遊戲，諸如此類嘅嘢嘅時候，最大嘅一個 advice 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 advice 咧，就係叫你同個玩家直接傾啦，一個 direct 嘅 communication 係最好嘅 communication is the key 咁樣。咁但係有呢個 implication 啦，就係話communication is a key， 大家會有個錯誤嘅感覺，就係原來咧，如果你係足夠聰明嘅，你揾到一個 solution 嘅，好似我哋去玩遊戲咁樣，我哋揾到講到適合嘅一個語句嘅話，其實或者去點樣去處理嘅話，其實所有問題都係解開，然之後大家就會好開心愉快咁樣玩落去啦。咁但係其實呢個世界有人係佢哋嘅諗法係唔 align 嘅，佢哋嘅 play style 係唔 align 嘅，係會有一個可能性係無論你做乜嘢都係解決唔到呢個問題嘅。而嗰個人未必係一個壞嘅玩家，即係佢可能係去另外一個屬於佢自己同佢一齊去玩唔同嘅，即係同佢玩法差唔多類似嘅人，佢哋可能會玩得好開心嘅。咁以上咧就係我哋今個節目最核心講嘅嘢啦。咁我嘅朋友可以唔聽嘅啦，後邊嘅。咁我哋會詳細講點解我哋會去 come up with 呢個 solution， 中間點樣去開始去處理呢樣嘢，個理由係乜嘢，應該要點樣做，點樣去 start 呢個 conversation， 當對方會有咩反應，跟住我哋 expect 到啲乜嘢，亦都係下一步如果冇改善嘅話，我哋應該點樣處理，或者有改善嘅話，係咪從此就 very happy after 咧咁樣？咁我哋今個節目大約會分開呢啲唔同嘅部分啦。咁睇下大家幫唔幫到大家啦。咁主要我都再重申係我哋個 scope 係來自MCDM 嘅其中一個 video 啦。咁我覺得呢個 video 嘅內容係好緊要嘅，即係我哋成日喺唔同即係玩開唔同嘅團啊，都面對一啲類似嘅情況嘅。咁點樣去好好咁去妥善管理到，或者係係啦，
一個團如果真係唔 work 嘅話，點樣去terminate 佢，或者係去點樣去解決個問題咧，其實都好重要嘅。咁我哋今集節目咧就開始去探討呢樣嘢啦。咁亦都希望傳播到呢個信息出去，原來可以咁樣去睇呢件事嘅咁樣。嗱，咁我哋由頭開始去慢慢分析呢個問題啦。咁我哋去溫一個 D&D 嘅 section 或者溫一個 TRP 嘅 section， 其實大家嘅目的係啦，我哋嘅大家目的咧就係想喺大家約埋嘅呢段時間入邊，可能講緊3至到5個鐘頭，係啦，咁甚至可能長少嘅 campaign， 我哋可能講緊1年或者2年咁樣啦。咁都係一個好大嘅 commitment 嚟嘅。咁但係play style 啦，或者係大家嗰個 enjoy 嘅位置唔同咧，其實係時常會發生嘅事。咁喺我哋未來會做一個 video 啦，即係會講有唔同類型嘅玩家啦。咁唔同類型嘅玩家其實佢哋由一個遊戲入邊 enjoy 嘅點可能好唔同嘅。咁如果例如可能大家都會見嗰類型嘅玩家啦。咁嗰類型嘅玩家我叫做瘋狂科學家嘅。瘋狂科學家係中意去 enjoy 咩咧？喺一個你同佢開一個系統嘅時候，佢會企圖去揾呢個系統有冇啲究竟喺邊度會 break 咧？究竟原來我喺條街度係亂咁殺人嘅話咧，個 DM 會點處理咧？如果呢個 system 呢個位我會做個永動機出嚟，會係點樣樣咧？咁呢類型嘅玩家如果佢揾到一堆瘋狂科學家同佢一齊玩嘅話咧，其實佢哋可以玩得好開心啊！連埋個 DM 一齊都係我哋試下唔同嘅 system 啦，我哋用唔同嘅嘢掟埋去睇下嗰啲玩家用啲乜嘢好出奇嘅方法去解決呢個問題啦。係啦，咁成個即係一個瘋狂科學家樂園咁樣咁嘅遊戲玩，其實係 compatible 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DM 本身係咪或者 GM 本身係咪想去帶一個咁樣嘅遊戲咧？其他玩家係咪想帶一個咁嘅玩一個咁嘅遊戲咧？咁我哋 after all 我哋講緊可能講緊5到6個玩家一齊 enjoy 呢段時間嘅。如果只係單一個玩家佢想玩，即係可能或者咩都 hobo 嘅人咁，佢哋會喺條街度亂咁殺 NPC 嘅。咁其他人係可能我想去睇一個故事性係點樣樣，然之後我條街嘅所有 NPC 都俾其中一個玩家係咪一言不合一悶佢就會亂咁殺人嘅？咁係咪我會 conduct 唔到個遊戲落去咧？咁我哋約略去歸納有4種大部分啲人都會稱之為問題玩家嘅玩家啦。咁第一類咧就係講大家都好想認真玩呢個遊戲，即係話我個 game 係想 realistic 嘅，我諗住玩一個game of thrones 式嘅，或者一啲政治式背景嘅嘢。咁但係有可能有朋友就係佢玩嘅時候佢就原來都係開一啲足嘅 character 出嚟，然之後入邊好奇奇怪怪咩做咩都得嘅，或者成日可能會講一啲好爛 get， 但係等大家出晒氣，但係佢哋可能有一啲 emotion 嘅 moment， 然之後俾佢 ruin 咗咁樣。咁第二樣咧就係話佢成日都要 spotlight 嘅。即係我係或者有啲人會叫嗰個叫做 main character syndrome， 總之成個故仔佢都係覺得係應該包圍住佢噶啦。咁其他人咧攞咧都係講緊嗰個故事嘅配角嚟嘅啫。咁然之後會搶資源啊、搶魔法物品啊，唔會同人 share 嘅，即係唔係一個團體嘅角度啦。呢個第二類型嘅問題玩家啦。第三類型嘅玩家就係話佢好 technical 嘅。即係可能講緊，我哋都係講緊玩家類型嗰度，我哋會講嘅。technical 嘅玩家係一個 valid 嘅 gameplay， 即係話我究竟點樣 optimize 嘅。咁但係當你個 optimization 去到我想 optimize 晒成隊人，然之後咧即係其他玩家去做嘅 decision 咧，佢會 crash 啦。點解你唔敢做咧？或者佢用一個，我都係教你點樣去玩 D&D， 點樣玩 TRPG optimal 嘅方法係點樣。咁但係佢會去 challenge 或者 judge 人哋去 make 嘅 decision 嗰個 character 咧。咁大家人哋可能會感覺到佢有啲 over the border， 係啦。咁呢啲或者係你嗰個 roleplay 係咪應該一定要用第一人稱嘅 roleplay 方法先會好咧？咁第三人 roleplay 或第三身 roleplay 方法就唔好咧？咁樣係啦。咁呢啲係個別1-2個問題玩家，我哋會見到嘅問題。咁但係另外一個問題就係話
有時候 DDM 咪問我點解啲玩家唔 engage 我嘅遊戲咧？咁有機會係全部玩家同你嘅 expectation， 即係同個 DM 對於呢隻 game 嘅 expectation 唔 align 啦，係啦。咁我哋都係翻去原本嗰樣嘢。我哋而家面對嘅問題係一個玩家佢嘅 behavior 或者佢嘅 direction 同我哋想開隻 game 或者其他喺 party 入邊嘅人嘅 interest 唔 align，亦都係即係佢係一個 outcast 啦，即係佢係一個團體嘅外部離得太遠啦，而佢持續做呢啲動作本身係會影響到人哋攞唔到佢嗰個，即係佢自己好開心，但係佢開心嘅情況係 on expense of 其他人喺呢段時間 enjoy 嘅嘢，係啦。咁當係有呢個情況出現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同佢有一個溝通或者有一個衝突，呢個衝突係避免唔到嘅。我哋首先要知道，我哋要令到佢嘅 behavior changes 嘅話咧，我哋要同佢講究竟呢個情況係會出現，而我哋係做唔到嗰樣嘢。好啦，第二部分就係當我哋去發現有呢個 misalignment 嘅時候咧，咁我哋作為 DM 咧，因為我哋本身有個 authority， 係因為其他玩家俾我哋一個權威，係啦，我哋只係喺嗰7至8人嘅其中嘅玩家入邊嘅其中一個，我哋被賦予咗某啲任務。但係我哋亦都有一個期望，就係我哋可能係俾人哋有 authority 少少。咁所以我諗當一個 GM 或者個 DM 察覺到有問題嘅時候，因為每一個人都係用佢去控制個 spotlight 或者係去俾個 story 去噶嘛。咁所以其實最好嘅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話我喺個究竟問題玩家係咪少數嘅嘢咧？咁GM 可以帶頭問我其實咧我就覺得呢個 behavior 本身我自己咧就即係你可能好 enjoy 嗰樣嘢，可能同佢講個 video 仲有 Steven 啊，係啦，即係阿 Steven。如果即係你玩呢個遊戲你玩得好開心啦，咁我哋都好想同你玩呢個遊戲嘅。咁但係你去玩呢個遊戲，你吃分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咧就感覺到我自己咧個 enjoyment 咧就因為你呢個動作咧而令到我唔係好 enjoy 呢樣嘢。咁我哋需要揾一個方法出嚟，係令到呢張台嘅所有人都係感覺到開心同埋玩得開心嘅。係啦，大約係咁樣。咁要邀請其他玩家，究竟佢哋係咪覺得呢一個做法係會即係呢個問題玩家嘅某啲行為本身係咪影響到佢哋去玩呢個遊戲玩得唔舒服咧？咁亦都係去大家去睇一睇嗰個意見究竟係點樣，究竟大家想個遊戲嘅方向係點樣咧？咁啊 GM 始終都係喺呢個遊戲入邊係放咗好大嘅時間同埋心力入去啊嘛。佢去點樣去 shape 究竟成個 group 行個 behavior 究竟同佢期唔期望一樣咧？其實好緊要嘅，係啦。咁甚至去到一個程度就係如果係成個 group 都係覺得向呢個方向，而個 GM 覺得呢個咁樣嘅做法本身其實我係咪唔係咁 comfortable， 或者係我唔呢段時間我放入嚟，即係正如我哋同阿七月同學去傾過，就係佢喺呢個時間佢係一個 GM， 但係我放嗰段時間入去 event 入去，我都係嚟呢度吃分嘅啫，我唔係做一個咁嘅情況之下，大家就要 align 翻究竟大家個分嗰個定義，或者係去點樣去做嗰樣嘢，去令到其他人都會覺得好啲。咁但係咧，你要知道咧，對方即係有人去聽到一個咁嘅說話，即係話我咁樣做，然之後咧你放咗出嚟話俾你聽，你呢個動作其實係會令到其他人冇咁開心。咁好多人咧就會將呢一個咁嘅 comment 咧變成一個類似一個 personal attack 或者係一個攻擊嘅 statement。咁好正常，人嘅直接反應咧係佢未會去開頭去思考呢句說話嘅內容嘅，佢會覺得呢句說話本身係會令到佢不適，係啦，令到佢不適，然之後佢只係想完結呢個話題嘅啫，係啦。咁但係我哋要做到嘅嘢就係話我將呢一個 message send 咗俾你啦，即係話
你呢個 behavior 本身係會令其他人係唔舒服嘅，咁我哋 notify 咗佢有呢樣嘢發生。如果你呢個 behavior 繼續落去嘅話咧，咁我哋要再 work out 翻究竟係咪個 behavior 會 changes 啦，然之後令到每一個人都 align 到。其實呢個喺即係可能一啲過咗火嘅笑話啊，或者一啲 personal attack 嘅情況之下都會發生嘅，係啦。咁然之後我哋去觀察下佢 behavior 會唔會 change 到啦。如果再 change 唔到嘅話，其實有一個可能性係係呢班人就係可能要繼續要玩個遊戲，但係就會少一兩個人咁樣咯，係啦。咁其實好重要嘅一個諗法就係話我哋係嘗試去努力去令到大家嘅吃分嘅，即係大家都開心好遊玩呢一樣嘢能夠發生到。但係如果亦都有一個可能性係唔 compatible 嘅，即係我根本上一開波落嚟玩嗰樣嘢就同你嗰樣嘢唔開嘅，就唔一樣嘅。咁可能係呢個 group 本身嘅 composition 本身就即係好 unluckily 咁樣撞埋一齊。咁然後個 composition 根本上就唔 work 嘅，或者我哋可能要lay off 翻，即係可能放翻走一兩個人，然之後個 composition 都要先到 work 到嘅咁樣。咁其實如果唔 work 嘅話咧，其實問題玩家本身佢好可能可以揾到另外一個團體係適合佢嗰個 play style 嘅。咁只係唔係呢個 table 啫。咁如果你唔去解決，即係我哋大家都唔去解決問題，咁就只能夠 jack 住呢一樣即係講 incompatibility 對於大家呢個遊戲體驗都會變得更加差。咁但係兜翻個底啦，即係 DM 可以開始開展呢一個討論啦。但係其實呢一個唔係本身 DM 嘅責任，而呢個世界上人類同人類之間嘅 interaction 或者 communication 本身就係一個超級複雜嘅課題嚟嘅。我見證過無數嘅 community 即係鬧交啊咩情況，因為 misunderstanding 啦，有人係有唔同嘅諗法啦，有啲又有唔同嘅即係個人嘅burden 啊或者咩咁，其實唔係一個 DM 能夠咁容易解決到所有問題嘅一個咁全能嘅 DM 嚟嘅。雖然我哋個遊戲世界入邊可以呼風喚雨，但係喺人際關係呢個 aspect 入邊咧，其實都係靠玩家同玩家之間嘅互相嘅去支持，去令到成個群體嘅努力嚟嘅。即係可能大家慰問下對方啊，親切少少啊。除咗遊戲之外，會唔會都有其他交流咧？係啦，好多時候喺另外一啲團體，有時係大家坐埋我淨係打 D&D。咁其他就冇任何嘢㗎啦，即係我哋淨係聚埋一齊，淨係為咗呢個 purpose 嘅啫。咁其他嘢都唔會，我又唔會關心下你，跟住我直接玩我角色，然之後玩完就走啦。咁呢啲都係一啲令到其實可能性，即係矛盾嘅可能性會增加嘅一啲嘅原因或者咩咁樣啦。咁或者有聽過我呢個節目嘅台嘅朋友都聽過啦，即係話其實我都因為人際關係嘅問題曾經停咗1年冇玩過任何 TRPG 嘅嘢咁樣啦。咁係嘅，係好複雜嘅，即係話因為有好多時候人係面對好多唔同嘅課題，尤其是自己啦，或者人哋其他玩家都係啦。咁啲課題好多時候有啲人會好 sensitive， 會有時會 project 一啲情緒喺人哋身上嘅，亦都會有一啲 insecurity 嘅情況，咁就會令到即係會比較 emo 啊或者咩咁嘅情況啦。咁揾到一班成熟少少或者將呢啲嘢即係個課題處理得比較好嘅玩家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咁要揾到一班 compatible 同埋識得去處理呢班嘅朋友啦，咁去有啲嘢可能攤出嚟講，或者係去點樣去好 decent 咁去處理一啲嘢咧，咁都要一啲運氣。咁但係喺我頭先呢度所講啦，處理嘅方式可能玩家同埋 DM 一齊去努力去經營一個好嘅大家嘅 community。有時可能你又就下我又就下你，咁去做到件事出嚟，咁先至可以有一個健康少少嘅玩家同埋 DM 嘅團體出嚟啦。係啦，咁今集節目內容大家講到呢度啦，咁我亦都會建議大家去睇 MCDM 嘅嗰一個 video 啦，我覺得好有啟發性嘅，係啦，咁我就其實都轉咗一個廣東話版本，咁就係一個傳教咁嘅角色啦，係啦，咁多謝大家時間，咁希望呢個節目內容能夠幫到大家，可能會有啲困擾啊定咩都可以解決到咁樣啦，咁多謝大家嘅時間。
我哋下次節目時間再傾啊，拜拜。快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又係時候講拜拜。如果想緊貼我哋嘅節目更新嘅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如果想同我哋互動或者俾意見我哋嘅話，歡迎嚟到我哋嘅趣同埋我哋嘅 Discord。喺節目下面嘅備註欄呢，已經有我哋嘅 Linktree link 咧，你就可以揾到我哋嘅資料噶啦。咁多謝大家收聽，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